各位觀眾，大家好，我係 Ann 啊。今日呢，我哋繼續玩呢個雙人旋轉賽車，我哋繼續玩埋嗰啲關卡。今日又係嗰個嘉賓啦，嗰個嘉賓肯定會同我繼續玩啲雙人遊戲噶啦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Steven 啊。係咯，咁呢，我哋今日呢玩，上次玩到第四關，跟住今日玩第五關。如果覺得呢關太煩嘅話，都會跳啊。因為之前玩過有啲關係好煩，係咪呢關啊？好似係喎。唔係呢關啦，唔係呢關啦。喂，喂，好難玩啊！好難玩啊！好難啊！拱你出去死！哇哇！賤人賤人賤人 Steven，賤人 Steven，拜拜。好煩，加速聲。等陣先，等陣先，等陣先，等陣先。得啦，得。校翻細聲啲，如果唔係，嗰時會好大聲。得，哇！封住咗個終點，封住咗個終點啊！喂，點啊？封住咗個終點，點算？點算先？係啊。現在 yes，好，第二個圈。喂，屋住咗個。波子跨間，唔係，喂，知人，等你死，我大佬，我要重新嚟過喎。好。超咗你啊！拜拜，走開啊！贏咗。哇！見唔見到？OP 啊！超喂 no！ 喂 no！ 喂！寂寞到夜深。OK。Yes，贏咗了。有冇搞錯？出切？冇啊。出切！卡死啊！會唔會卡爆啊？人真係 OP。好 ，Steven 都玩完，跟住第六關。第六關好煩，係。我哋拍片之前都會事先玩一次。第六關差唔多啦。哇！呢關啊，切！咦？點解會俾佢領先嘅呢？No！What the fuck？你幫我頂晒。靜咗啊佢。成個世界靜咗。喂，黐線！呢啲大波真係好煩。同埋之前我哋已經認識咗嘅某一樣嘢就叫陽具，真係好煩。係，你哋冇諗歪嘢，名嚟㗎咋？喂。耶！
好快贏啦，好快贏啦，好快贏啦！Final round，go！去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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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喂，黐線！哎！Go Go Power Ranger！No， 搞掂，過咗。喂，黐線！搞掂。阿 Stephen 依然都仲去。當佢好傷心。等。我嘅 AI 都過咗去。喂，你個 AI 殺出去。Stephen 玩呢關真係好唔掂。卡關啊佢卡關啊，佢卡關啊！我點都係覺得1號呢個，喂你喺嗰邊跳咪可以跳過去咯。搞掂。好玩第7關，係咪好煩啊？唔記得咗。Oh no！ 咁 GG。哦，係呢。齒輪同埋陽具啊！得齒輪，唔知有冇陽具咯？有冇陽具啊？有冇陽具啊？喂，有冇陽具啊？好似有陽具，GG 啊！今鋪好似冇喎。有排卡啦，今鋪有陽具就有排卡。誒呢關我哦，呢關冇啊。呢關冇陽具嘅，冇陽具。不過好煩，阿 Stephen 卡關卡咗好耐。Go Go Go！ 咦唔係喎，呢關唔係好煩嘅啫喎。Go！ 喂多謝。所以呢個遊戲2個人玩真係好好玩。喂！真係好玩啊！仲記得想當年佢卡咗去呢度入邊，喂好似咁。好唔開心啊！贏，咦佢贏咗佢喂呀！搞掂咗一個。哇！等陣先，走啊！冇俾佢追到啊！哇死啊！死！冇卡！喂！有㗎。Oh no！好喂！我今鋪完啦。好啊，今集完啦。如果你中意嘅話就訂閱我 YouTube channel。如果中意嘅話都 like， 唔中意嘅話都唔好 dislike。咁各位觀眾，下條片再見。